咦，個屏幕突然暫停咗咧。跟住你玩呢個動物醫院呢個遊戲啦，我又最近玩咗一陣啦。我同啲人玩呢個好似嗰個頭上咧戴住嗰個鑽石耳機呢個人。雖然啦，我係第一次拍呢個咩嗰個動物醫院啊，不過咧呢個動物醫院咧，佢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其實一啲都唔恐怖嘅，只要你唔好俾嗰啲入邊嗰啲動物嚇到就得啦。咁我身為一個 YouTuber， 我將呢個遊戲都會玩得好搞笑，知唔知啊？我都會玩得好搞笑。OK， 開始。哇！呢個點解爆炸頭髮嘅？等待房客。企啊！哇！呢個做咩啊？做咩啊？點解頭先嗰個人攞槍射我嘅？好啦，喂，冇攞槍射人好冇啊？冇攞槍射人啊！答，喂，你射我做乜啫？我遇到個奇葩人，做乜啊？你被槍擊了，我冇生命值啦，喂，邊有咁㗎？呢個 ，Oh my God！ 係頭先嗰個咧，個豬隊友嚟㗎嗰個，咁唔知搞乜鬼嘅嗰個。遇到第一個客人啦呢個，呢個叫咩啊？兔人啊 ，JANEKOMBU 呢個人。呢個人咧，佢有啲傻佬㗎，其實佢有啲傻佬㗎呢個。嗱，幫你影個相咧，咁多嘢講。佢個相咧都幾正常啊！我哋打印一張呢個房客相先。有咖啡喎，攞個咖啡先。可以增加理智喎，即係增加我哋嗰個腦嗰個啊。有時咧，你工作壓力太大咧，佢就將你嗰個扣一啊，即係工作壓力太大，大家知唔知啊？OK 好啦。OK， 嗱，我哋第一位客人呢就咁誕生啦。嗱，睇下先。OK， 要採 DNA 嘅分析樣本。OK。點解佢有感嘆號喺度嘅？做咩事啊？咩意思啊？需要個行動係嘛？胃痛係嘛？佢要個草藥，嗰個草藥。呢個草藥係嘛 ？OK。嗱，我醫下你先。冇啦，咁簡單嘅。胃痛，個胃好痛咩？可能嗰個胃咧有病啊，可能嗰個胃咧出現咗蟲啊。唔係，病人先生啊，請問你係胃痛，你箍住個頭做咩？你用個繃帶箍住個頭做咩？你係胃痛喎，唔係頭俾人打咗一個窿喎。我覺得呢個人有啲奇怪。呢個人好奇怪真係好奇怪。嗰個胃痛咧，箍住個頭，搞個繃帶，我仲以為嗰個人佢個頭咧俾打個窿嘅，我仲以為。OK， 我得到了房間2。OK， 你係入住房間第2個係嘛？呢個係嘛 ？OK， 快入嚟啦 ！OK， 採集 TNA 唔係 DNA。OK，
擺喺度先，睇下佢係咩病先。我好好奇呢個人佢係咩病？光眼睛，光眼症係咪？學光眼症，佢攞到要個眼藥水，乾眼症呢個人。哦，明啦，即係佢應該係翻譯錯誤，應該唔係光眼睛，因為乾眼症應該係咁嘅意思。動物死亡數，點解嗰個動物死亡數嗰度有個血嘅？咩意思啊？即係動物死亡咗，嗰啲血就擺喺嗰度。醫院表現非常好。哇！佢派工資俾我啦，63蚊。請問你係嚟做咩㗎？你喂，點解而家閃燈嘅？你係咪欠債啊？有啲奇怪呢個人。喂，呢個人你係咪欠債先？想問你欠債係嘛？啊？耳聾係咪耳聾？喂，我話你係咪欠債啊？呢個人係傻佬嚟。OK，個面好似一樣。欠債仔，你個眼睛黑色㗎？啊？尖頭哥咁啊？飲杯咖啡享受一下。麻煩到死，呢個人欠債，你又嚟跑嚟欠債啊？有啲問題啊！沖杯咖啡俾你飲嚟。俾杯咖啡俾你飲，好冇？嗱，俾你杯咖啡咧，請求離開。係咪要請佢離開啊？俾杯咖啡俾佢飲。咦？佢好咯喎。嗱，你飲杯咖啡又好，你咪你怪物咧，真係好奇怪。3號房間。病人咧？病人咧？等先，病人去咗邊啊？我唔管啦，反正咧，病人嗰個病人可能去咗唔知西天取經，可能去咗西天取經。OK。原來病人喺呢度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以為你去咗西天取經，結果你喺度病床度，唔好意思喎。睇你咩病先？咩病啊？係拖水啊！佢即係佢脫水。嗱，俾你咧醫療下你。恢復緊，我佢走。下一個病人喺邊？下一個病人去咗邊啊？呢度啊？唔掂咗嘅？嗰個病人有啲奇葩，唔掂咗。我都係算啦，我都係要揾下呢個病人，唔得拋棄佢。你係咪4號房間？唔係喎。唔通佢識分身術咩？佢識隱藏，佢係忍者咩？好奇怪喎，真係，好似識忍者術咁啊，唔係分身術咁啊，奇怪到死嘅。我睇下監控先。呢個人點解歪歪扭扭嘅？呢個人有啲奇怪喎。佢咩都係想先。你以為你嚇得我咩？我係呢個人，你嚇唔到我噶。我報警啦。Hi，hello，this 係咪警察局啊？呢度有個唔正常人啊。
有啲病啊佢，唔正常人。唉，睇下監控先。OK， 睇下監控。OK， 開門咯，我哋營業咯。OK。我有一個約會，我都話你唔使拍拖咯，仲約會。你係預約唔係約會，你學好啲語文先啦。真係而家嗰啲動物都唔精靈啊，仲話嗰啲動物好精靈都唔精靈，都講出嚟花胡要笑嘅。你快啲啊！走。呢個3號房間係嘛？原來你喺呢度哦，唔好意思喎，真係我唔記得咗你啊，我仲以為你去投胎添。你真係啦，仲以為你去投胎啊，結果你原來去嗰個醫院，原來你喺呢度要膠布，仲有嗰個電槍，膠布電槍係咪？我都唔知佢，我以為佢去投胎咧，真係有啲奇怪，好 fair 啲 ，unbelievable， 好奇怪，治療你啦。醫藥箱，佢擦傷啊，哦 ，OK， 擦傷，輪班儀，其實呢個遊戲都幾好玩噶，我覺得我之後都可以嚟玩一下，知唔知啊？我覺得我之後都可以嚟玩一下。我頭先我變聲啊，大家，我頭先變聲啊，我再變一個俾你睇下。Hello。呢個人有問題，呢個人傻佬嚟嘅。我今次你終於學聰明啦，所以咧你今次學聰明之後，我就要關咗你門。呢個人啊都有啲傻嘅，真係，哇！有人着火啦，着火的病人。我着火了！呢個人好奇怪。如果咧你喺邊度着火噶？一般人着火咧都唔會嚟跑去醫院嘅，已經都冇時間跑嚟醫院啦，應該都死亡噶，要死亡喺嗰個着火嘅地點，我覺得。你第一時間應該去揾水去滅你身上嘅火，唔係要即刻揾醫院。揾到醫院，正常嚟講，揾到醫院路上你應該已經燒死咗啦。如果你好彩冇俾燒死，咁你都會燙傷，搞到嗰個皮膚變紫。所以你第一時間應該就要用水潑滅你身上啲火先啱噶。你唔應該第一時間揾醫生，揾醫生係啱嘅。不過呢，你係要潑水喺身上滅火先啱啊嘛！我好奇怪喎，真係。如果你離得醫院近就啱啫，如果你冇水又啱啫，咁啊，好奇怪喎，真係。呢個人着火，仲帶啲火俾我，你係好奇怪喎，唔會燒嘅咩？好奇怪。我而家好問號。英文我睇唔明。藥包，呢個藥膏，醫藥包藥膏 ，OK。第一個藥，
醫藥包，仲有嗰個白色嘅唇膏。OK， 俾你啦。治療完畢啦，走咯。好奇怪喎，真係。我睇監控呢個人對唔對勁先，幾對勁啊呢個人。OK， 我打印個名俾佢先。頭先有啲唔對勁，大家我發現一個唔對勁嘅點，打印機佢點解會打印一個卡片嘅？大佬有啲唔對勁，打印機一般嚟講佢係打印紙㗎。OK， 一般嚟講打印機係打印紙，而頭先打印機打出嚟嘅竟然係一個卡片。你話呢個遊戲有冇邏輯？有冇邏輯先？佢打印機打印出個卡片出嚟，而且啊，我仲發現一個問題。頭先呢，嗰個明明係諗下先。頭先呢嗰個打印出嚟明明好大張啊！呢個 A4 紙嘅形狀，俾到嗰個 A4 紙病人之後，誒點解縮細版嘅？點解變縮？俾咗佢嘅時候，戴喺個鬆口嗰度咧，縮細咗，好奇怪！我而家真係好，而家充滿問號啊！而家充滿問號，我想問，都有可能性。嗰個卡片呢，可能就係 A4 紙印出嚟。都有可能 A4 紙印出嚟。DNA 啊，我呢個 DNA，OK。我反而我追求嗰啲問題，咦，有咖啡咯喎！飲一杯先，飲 hamburger。OK， 影個相睇下你對唔對勁先。哦，幾對勁 OK。唉，我將入住房間4，睇下你對唔對勁。入住房間4。紅眼啊！別往上看，佢話叫我唔好睇，我就睇，點啊！我就睇點。佢扣我嗰個理字，我就扣，快啲扣我嗱！要治療係嘛？啊，治療你咧，治療你。佢唔吃呢套喎，唔得，算啦，我都，反正咧我死又死啦，唉，殺死我啦，殺死我啦，我要死，拜拜 ，yes。影片結束，多謝大家的觀看，所以 let's go， 拜拜。